你值得被愛，亦都值得愛自己。喺呢個世界上，最深嘅愛唔係嚟自外界嘅認可，而係嚟自你自己。你有冇試過為咗迎合別人而忽略自己嘅感受？你有冇試過好渴望被愛，但卻忘記咗先要學識擁抱自己？愛自己唔係自私，而係對靈魂嘅滋養。當你學識珍惜自己嘅價值，世界都會用同樣嘅溫柔回應你。真正嘅愛從來唔需要討好，亦都唔應該建立喺犧牲之上。你唔需要變成別人期望嘅模樣先值得被愛，你本身已經係一種美麗。溫柔對待自己，就好似愛惜一朵盛開嘅花。請學識對自己講：我足夠，我值得，我係被愛嘅。用愛去包容自己，俾自己時間去療癒，接受自己嘅不完美，擁抱自己嘅全部。當你真心愛自己，你內在嘅光芒會自然散發，吸引真正懂得珍惜你嘅人。你嘅愛唔應該只留俾世界，亦都要留俾自己。我哋成日習慣付出愛，但往往忽略咗自己都需要愛。請記住，當你內心豐盛，你先至可以真正去愛、去付出，而唔會感到枯竭。試下為自己做啲令心靈快樂嘅事，俾自己一個擁抱，對住嘅微笑，讓愛流動喺你生命入面。當你開始愛自己，世界都會學識點樣愛你。愛自己唔係奢侈，而係你應得嘅權利。今日勇敢啲擁抱自己，相信你值得被愛，亦都值得深深咁愛自己。Mystic Moon, awaken your inner light.